我都好驚呢只呢11真係我都好驚，百里進奇係啊。其實因為如果你話就咁睇佢上次咁樣咧，係咪真係跑晒咧？係啦，但係你即係你肯俾100萬港紙嚟加入嚟跑，因為如果你話唔係咁叻嘅話，嗰個第二嘅你淨係原本嗰兩隻夠啦，係咪先？呢隻都係㗎，其實唔係淨係帝王城堡，睇黃金巨象會蘇銘倫又點樣啦？配搭肯定係大幅加強㗎啦。冇錯啦。好啦，咁啊再跟住呢隻加西堡、美麗天空，哇鏡頭都一路追住呢隻黃金巨象㗎喎。咁都因為佢嗰邊係次門嚟㗎嘛。係啊，即係好注視嘅，好注視佢㗎都。即係睇得我哋讓直播大賽都知啦，邊啲最受注視係影全場咁滯㗎，可以一邊就任何地方都係㗎啦。原本佢就諗住走幾隻嘅，點知帝王城堡臨尾又插咗落嚟。係啊。咁同埋咧係會注視日本馬多過日本馬嘅。係啊。好啦，美麗天空就未入到啊。因為法國啊嘛。係啊。投資好大㗎，所以佢會喺法國。嗱，所以佢咪會影黃金巨象多過影聖堂同埋你影呢個帝王城堡。係。好啦，羅馬名山啦，呢匹電套啦啩。你唔好放唔出啊！放唔出就做唔到嘢㗎咯喎，要靠人哋咯喎。係啊，因為你始終你 handicap 馬嚟嘅，人哋有幾隻。其實帝王城堡最大嘅隱憂咧，星列治距離而家係好近，嗰場馬係變咗用多咗力嘅，其實都一樣有隱憂。因為咧，你贏咗嗰場咧，未必跑呢場係啦，就唔使努力啦嚇。不過咁，即係以呢隻馬，我相信佢底未睇晒。帝王城堡，因為畢竟9月中跑完，而家10月初啫嘛，3個禮拜到㗎咋。長途賽嗰個消耗真係，而且佢一定要追 Anki 嗰幾下都省得幾型。好啦，阿仔，好啦，遨遊大地都入埋咯喎！哇，18匹馬睇嚟都入晒閘添啊！法國凱旋門大賽，好啦，咁啊準備一起步嘅時候咧，咁啊出得快啲睇下邊匹先嚇，咁就咧就海明威睇嚟快啲啦。咁啊中間嘅咧就有呢啲咧就美麗天空啦，都喺前啲嘅位置啦。咁喺外檔咧仲有就蘇林美亞都唔慢啊。然之後咧就俄國樂斯都係擺前邊㗎啦。咁啊再跟住咧睇下邊啲馬再前啲先啦。咁啊啲聖堂咧喺中間嘅位置度啦。咁啊外檔咧仲有帝王城堡啊，都喺前面嚟嘅。咁啊再後啲咧內檔位置咧就見到咧呢匹巴黎市交咧唔要內欄㗎，咁啊走出咗啲啦。喺佢隔離有隻遨遊天地。然之後外檔咧就阿加漢幾匹馬啦，西利提啊、百里進氣啊，咁同埋咧就再後啲係駕勢堡㗎。黃金巨象喺邊啊？話留到好後下，即係快啲喺佢前面有匹迂迴百轉咁樣啦。咁啊羅馬名山咧已經做唔到嘢喎，喺中間度嘅啫嘛。好啦，大概佢就跑咗500米到啦。咁啊前面帶緊頭咧呢個時候咧就係啊呢一匹嘅海明威帶出咗少少㗎。咁啊羅賓漢都上嚟2匹嘅古摩亞陣營嘅馬低前邊嚟㗎啦。呢美麗天空啊守住個第3嘅啫。咁啊再跟住俄國樂斯啦守住個第4位㗎。咁啊內欄咧仲有咧就蘇林美亞、神父奇技就碰咗一個第6位啦。然之後咧仲有啊羅馬名山啦，大概喺第7位外碟嚟㗎。拍住佢啦，外檔咧仲有上一啲咧就呢隻嘅百里進氣啦。再跟住咧內檔位置帝王城堡咧就重重圍困喎，喺馬群嘅中間嚟嘅啫。再後啲啊羅馬名山啦，咁啊再跟住嘅馬咧先至見到咧就西利提啦嗰啲馬啦。然之後咧先至內檔遨遊天地啊、迂迴百轉啦，咁再跟住黃金巨象啊、碧海影月啊、皇家樂啊。咁暫時殿後啊駕勢堡嚟㗎。好啦，咁啊去到假直路段咁滯啦，前面帶緊頭仲有呢個海明威咧放得幾快㗎。咁守住第位咧都仍然咧係呢一隻嘅羅賓漢嚟嘅。咁啊撲到上嚟第3位就俄國樂斯啊，咁然之後咧就蘇林美亞守住個第4啦。美麗天空就跑得好輕鬆嘅啫，呢個第5位嚟㗎。咁啊再跟住嘅馬咧就神乎其技報住個第6位咯喎。然之後咧喺外檔咧就西利提啦，咁啊再跟住中間咧就帝王城堡啦，啲熱門馬咧都喺佢幾好嘅位置嚟嘅。喺大外檔零星啲嗰匹就羅馬名山啦，然之後就聖堂啊，再後啲咧仲有呢就百里進氣啦，咁再跟住嘅馬咧先至見到咧就係啲皇家樂啊、碧海影月啊嗰啲馬啦。好啦，差唔多入到嚟600米範圍嘅時候啦，咁前邊咧海明威、羅賓漢褪曬添㗎啦。咁啊上咗嚟啲就蘇林美亞啦，咁啊中間出咗嚟嘅咧就呢隻嘅美麗天空啊。哇，外檔嘅神乎其技上咗嚟先㗎啦，大外檔殺緊上嚟咧，黃金巨象呢兩部嘅衝刺就好勁㗎，咁啊中間出緊嚟就帝王城堡啦。去到最後400米範圍嘅時候啊，前面神乎其技出咗頭先，哇！但係呢日本3冠馬王好犀利啊！呢一隻嘅黃金巨象3棚裏面過曬所有嘅馬，中間咧就蘇林美亞捱緊嘅，大個檔殺緊上嚟就美麗天空嘅啫。去到最後200米嘅時候，前面黃金巨象透出咗好大機會啦，但係打翻上嚟蘇林美亞呢兩部就好犀利嘅，後邊捱緊呢就神乎其技，前面一人一步叮當馬蹄黃金巨象到蘇林美亞，但係嗰種時候哎呀蘇林美亞第一啦，黃金
金巨像最後一步又跑第二，第3名咧睇下咧，睇下捱唔捱到呢啲神乎其技啦。哎呀，睇白都到啦啩？係咪早咗踩啊又？哎呀，真係咁樣冇啊！又係拍組合啊！百利時百少女，蘇林美亞喎，咁樣搞掂咗佢喎。第3名神乎其技，第4名咧就遨遊大地啊，仲要係。哎呀，真係瞓唔着啊！咁啊慘啦，真係瞓唔着啊！呢啲咁樣輸呢個冠軍真係全面取勝機會啦，冇啦，真係冇得講。我諗要贏梗贏係撳住贏嘅係啊！嗌得好大聲嘅，聽到。呢蘇林美亞其實都唔係咁多嘅啫嘛，睇落都打翻上嚟。一步撞爛咗啦尾係啊，最後尾係。哎呀，佢係過終點嗰下㗎啦，不過撞。嚇！輸俾呢隻，輸俾蘇林美亞喎。哇！結果所有嘅實力馬只係得黃金巨像跑出水準啫。哇！拍少女咁，拍利是都組合，哇！真係旺啊今日。哇！犀利啊真係。3歲馬係得一隻神乎其技跑第3。佢而家蘇林美亞真係神乎其技喎。係啊，你咁樣贏真係神乎其技。咁冇啦，蘇林美亞贏冇得講啦。但係你呢度根本上嚟身份證個樣唔似就過咗蘇林美亞㗎啦，樣就埋啦，係啦。佢係自己停喎。其實係咪再忍多忍會好啲咧？唔係佢出頭應該係出頭要嗰度出㗎啦，你走就冇乜關係啊，我覺得係。啊！真係好戥佢唔抵呢場馬，真係好戥佢唔抵。